今日朝早終於有藉口嚟呢度食個早餐啦，就係煎仔記啊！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又再打開我追風一族嘅頻道。煎仔記據我所知佢有兩間嘅，一間就有士嘉堡嘅，佢嘅 location 就係 Midland and Maliko 嘅西北角，地址就係寫喺呢個視頻嘅 beginning 啦。另外一間呢，就係 Richmond Hill 嘅。Anyway， 我哋依家走入去睇睇佢嘅情況係點先。煎仔記唔知喺多倫多嘅網友對佢嘅認識有幾多呢？但我對佢認識真係超深啦，超過20年以上啦。煎仔記最有名唔使講就係佢港式雲吞麵啦，佢飽滿嘅爽口彈牙嘅雲吞啦，然之後爽口又細嘅竹升麵性價比高啊！佢哋嘅營業時間由星期一到星期日，日日都開啊嚇，10點到晚黑8點。佢哋嘅招牌特色原來係有經典三寶㗎，就係鮮牛肉啦、鮮蝦雲吞啦、特大魚球啦。顧客呢原來可以自由單拼雙拼都得啊，梗係㗎啦，價錢就唔同咯。原來佢為咗方便啲顧客呢，顧客可以喺呢度買生嘅雲吞啦、生嘅牛肉、生嘅魚球，方便你帶返屋企打邊爐用，或者自己烹調加啲配料落去嚟，自己煮雲吞麵啊，煮其他嘢配搭都得。OK， 睇下我哋第一個就係上湯淨雲吞啦。嗰個蝦呢，好大隻，雲吞都好大個㗎。然之後睇下啲湯底係好清嘅，食落一啖嗰啲湯呢係好香大地魚味啦，同埋有嗰啲韭黃喺度配搭。雲吞皮呢係薄薄㗎，佢哋師傅包嘅做法呢係有裙邊嘅，唔係圓碌碌好個波子咁嘅。OK。跟住到另外一個啦，另外一個就係撈麵嚟㗎。眾所周知啦，撈麵呢佢湯都肯定跟住上嘅，但係個湯係分開㗎啦。然之後呢，哇，個堆麵好大碟啊，好似啲麵就嚟要瀉晒出嚟咁啊！湯呢都係一樣啦，好清甜啦，好鮮甜。然之後呢啲麵真係超級彈牙，佢好細嘅。又有鹼水味啦，但鹼水味唔會話好重啦。食落一啖雲吞呢，好香嗰啲大地魚嗰啲味道喺入邊啊！又係好傳統嘅一個雲吞麵。講老實嗰句啊，我個人嚟講呢，我係偏中意喺煎仔記度食嗰啲港式雲吞麵啊、港式水餃麵啊之類嗰啲嘢，因為佢呢度呢做法呢，真係好傳統嘅老港嘅味道。OK。我哋睇下張單先，我哋張單食咗兩樣嘢，佢張單係好傳統好舊嗰啲電腦打單字出嚟係冇名嘅。Anyway， 我哋今日嘅煎仔記食早餐雲吞麵嘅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追風一族嘅頻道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。